你算唔算係科技白痴嚟？我唔算啊，但係我算 recording started，開始咗啊！你知因為你啲字教到勁大粒喎。但係我可以呢開個係個唔係開個風味股肥嘅 YouTube 睇下有冇聲先。我就係好啊 YouTube 啊。咁我喺同 IG，睇下有冇咁我聲 IG 講陣先。有啦。有冇聲啊？有啦。咁我啲聲哋好唔好啊？因為成日我就開 live 咧，啲聲成日俾人投訴，開咗一半又話有電流啊，乜乜齊嘅。而家但係未夠鐘啊！幾好啊，幾好啊啊。 OK 啊，好啊。我哋講一講我哋嘅嗰個團先啦。其實 camp 後仲有好多人，90幾個人。係啊，其實我哋咧呢一個叫做華安電影會啊，因為咧當初就係我同任合咧就喺度傾電影啦，傾杜琪峰嘅戲，跟住傾下咧就發現，咦其實咧唔同人對唔同嘅電影都有唔同嘅睇法，但係因為咁樣電影先好睇。咁咧，因為我哋咧大家嚟自五湖四海，我同你哋打排九，打天九色㗎嘛，係啊，即係咩年紀、咩職業啊、咩背景嘅人都有，所以我已經決定咗一定要做一班人，跟住咧就唔同嘅環境生長嘅人睇同一套戲，跟住大家可以討論同埋睇下有咩感想咯。即係例如我啱啱喊到肥肥，我見到佢哋目無表情，我覺得你哋係有少少冷血咁樣。喊到佢啲病咩？我以為收尾低啫喎。唔係，我哋交代翻呢次我哋華安電影會第二次，我哋第一次係睇杜琪峰嘅放逐，係啦，就你揀嘅。唔係我嘉瑩揀我嘅，因為佢發起嘛，佢係主席嘛。我話不如睇放逐啦，因為我覺得杜琪峰嗰套放逐有啲自由嘅感覺，咁最後真係收穫咗唔同嘅 comment 嚟自教授嘅。係啦，因為嘉瑩又係喊到 feel 嚟嘅，一睇到最後大家要赴死，悍然赴死嗰度。我好中意嗰啲男人之間咧喺度，死，即係男人嗰啲浪漫咯，所以我好中意杜琪峰咯。即係反而女仔咧，咪有啲咩 Mean Girls 啊、Gossip Girls 嗰啲咧，我又唔係太 feel 到咯，所以我又中意睇嗰啲。可能我因為睇古惑仔大啊，即係我理想係生活喺一個烏鴉咁樣嘅圈子。哇！個圈子好殘暴㗎喎，會俾佢打啊，攞個關二哥懟死你㗎。唔係，我同你哋相處都係咁，只不過我哋用把口嚟打交啫。細粒又俾佢射死啊！嗰啲咁樣嘅喎，你係嗰啲角色嚟㗎喎。用把口代替咯，我哋。跟住我哋第二次咧就睇咗呢套戲要你介紹。今次我揀嘅呢套叫做《Squid and the Whale》，咁係我諗香港係好少人睇過嘅。你睇過啦，睇過啦。我係睇 DVD 嘅，因為嗰陣時我咧就係有啲即係特別原因揀呢套戲嘅，因為嗰陣時我就喺美國讀書嘅時候，第一次同啲同學仔出街睇嘅戲。咁就係我啲同屋主話：我哋一齊睇套戲啦。佢話即係好中意個導演啊，跟個監製又係好出名嘅一個創作人啊咁樣。咁所以就話一齊，我哋啱晒呢啲讀大學名牌大學知識分子去睇嘅，就睇下我哋自己。有幾撚巴撚帝，有幾乞人憎其實，咁就係咁嘅背景，咁就係睇完之後咧，即係發覺裏邊好多對白咧，都係即係好多會心微笑嘅嘢，就係即係嗰啲覺得自己係知識分子嗰啲仆街先至會專登咁樣講嘢，咁就即係我有啲好多我哋所謂嘅 inside joke，我哋自己聽得明嘅嘢咯。咁之後我事後都喺戲院睇完之後咧。都喺唔同嘅時候翻睇好多次嘅喺屋企。因為咧呢套戲本身佢嗰個主軸係講一對夫妻啦，同埋兩個細路仔咁，阿哥同細佬，跟住然之後離婚之後對兩個小朋友嘅影響。然後而呢一對夫妻好得意，佢哋兩個都係知識分子啦，作家，高級知識分子，係啦，大學教授，係啦。係，然之後佢哋兩個喺談話間都會有啲，一個係主流啲，一個係 indie 啲。係。咁原來夫妻之間，佢哋因為太覺得自己知識分子或者覺得自己好有料，原來夫妻間都會有啲比拼咯。呢件事我理解唔到。我覺得我專登第一次我揀嘅時候，我揀呢套戲有幾個原因嘅，即係一個我有我自己嘅好主觀、好自私嘅原因，即係對呢套戲特別有感覺啦。咁另外即係都係一個系列嘅電影嚟嘅，譬如我好中意睇拳擊戲嘅。咁拳擊係一個 genre 嚟嘅，喺美國嘅電影。咁呢一個咧，啲離婚電影咧，又係即係都係一個題目，一個 genre 即係咩嘢？一個戲種啊，一個戲種嚟嘅。咁有好多離婚嘅戲，我有啲朋友好唔中意睇嘅，因為覺得睇戲我想開心噶嘛。咁你睇埋啲咁嘅嘢，睇完之後個心唔舒服嘅。
咁但係我自己就幾中意睇呢個戲種咯。我覺得好嘅電影係會改變人嘅認知同埋嚇可以有反省嘅能力。咦？呢套戲係做到咯。呢一套戲咧，我睇完之後忍唔住不禁高呼好導演啊！咁我話佢好睇嘅位先啦，簡單啲嚟講就係佢唔浪費大家時間。佢每一個對白、每一個場景都係推進緊劇情。佢一啲都唔嘥時間，因為對於我嚟講，有啲導演係自私㗎。咩叫自私嘅導演咧？即係佢會將一樣冇必要嘅嘢，為咗加自己腦入邊擺咗喺個肚入邊好耐，或者腦入邊好耐嘅嘢想嘔出嚟，於是佢就會唔理觀眾嘅感受咯。言志啊，過分嘅表達欲啊，即係佢言自己嘅字啊嘛。我認為係啊，但係佢冇咯，佢係所有嘢都係想呢套電影好咯。咁我覺得係咁，所以呢套戲就算所謂叫做可能入邊有好多文藝芫荽足啊，或者只係好平淡咁講個家庭，但係佢唔會浪費大家時間。我覺得even中意睇商業片嘅人都可以睇下。咁你介紹我個導演都不如。哇！你真係我啱啱喺度 search 緊嘅時候，你譬如講嗰譬如大家都識嘅，因為你講個名，我諗佢唔係好啲人唔係好認識。嗰個導演就叫 Noah Baumbach 啊，即係佢拍過咩戲或者寫緊咩戲？前幾年有套 Netflix 幾多人談論嘅叫 Marriage Story， 即係Scarlett Johansson做嘅，就係佢導演嘅。係啦。咁然後佢最近期最出名嘅作品就係 Barbie 嘅編劇。係啦。因為佢老婆係導演。係啊。咁所以可以講下佢屋企嘅背景啦。其實呢套戲就係佢好似半自傳式咁嘅樣，講翻佢放映嘅時候係2002-03咁上下，係咪啊？咁即係2000年嘅頭嗰幾年啦。05年，差唔多啦。05年嘅時候，咁佢就拍翻80年代嘅，咁所以就係講翻佢嘅少少半嘅自傳式，講翻佢細個嘅時候爸爸媽媽離婚嘅。咁所以到後來近少少，可能觀眾有睇過嘅頭先你提嗰套啦 ，Scarlett Johansson 嗰套咧就係講離婚，我唔知叫離婚故事定係婚姻故事啦。婚姻故事。係啦，咁婚姻故事，但係佢其實講離婚噶嘛。咁嗰個咧就有少少影射或者係。攞個靈感佢自己嘅離婚嘅，咁所以芭比嘅時候佢寫，然後佢老婆拍咧，嗰個係佢離咗婚之後嗰個，即係再結婚嗰個太太嚟。你啱啱提到一個位，佢老婆係呢個 Greta Gerwig 啊，最好紅嘅一個女導演。Lady Bird 嗰個導演。Lady Bird 係細佢好多嘅。唔係細好多，40歲哦係喎。細好多佢1969年，佢老婆係1983年。係啊，都係細好多。細幾多㗎？但係你啱啱個 point 好好喎，因為你話佢呢一套。The Squid and the Whale，係啦。The Whale 咧係嚟自於佢細個睇住爹哋媽咪離婚，點樣影響到自己愛情觀啊，或者各方面有啲扭曲啦。電影入邊有講，但係最搞笑嘅係佢大個咗都離婚喎，然後都有好多感受。因為呢一套戲其實某程度上就係講原生家庭對小朋友嘅影響，其實都擺咗入佢自己度，佢真實事件都真係離咗婚咯。係啊，後來即係真實人生，真實人生都真係。但係佢拍拖嘅時候，佢自己未離婚嘅。係啊。所以我覺得係咪真係擺脫唔到呢個命運？但係佢拍第二套 Marriage Story 就離婚啦。嗰陣時就離婚，所以啲人就話佢拍 Marriage Story 嘅時候，即係講翻自己嘅離婚啦，就唔係講細路仔睇父母嘅離婚啦。咁但係佢好多時訪問佢又唔認嘅，話即係將自己嘅擺晒落嚟。我諗多多少少有啲影響嘅。因為我咧之前有聽過咧一啲即係比較嗰啲有錢啲嘅朋友仔講話咧原來嗰啲有錢人嘅屋企咧係會睇對方即係自己個仔女咧識嘅另一半嘅屋企係咪完整咯？如果係單親家庭會扣分嘅。其實我一直都覺得呢樣嘢係好我 fans 嘅，即係我會覺得你而家睇唔起單親家庭咩？或者單親家庭個細路仔都唔想㗎。但係因為我睇完今日呢套戲之後，我好似開始揾到個原因咯，未必一定絕對嘅。我覺得凡事都有例外，但係呢一套戲話到俾我聽，原來你唔可以否認一個離婚嘅父母，而佢哋本身未照顧好自己嘅心靈，係幾撚大影響。佢有啲好細微嘅位，我好深刻。例如啦，佢哋呢對父母啦，喺離婚嗰陣咧就話決定咗離婚，未同小朋友講，就話你夜媽媽翻嚟開會啊，你今晚翻嚟開會啊，總之你放學即刻翻嚟啦。其實呢一個位好簡單嘅啫，但係我都已經覺得你唔應該咁樣做，係因為佢哋喺翻學嘅途中，淨係喺度諗發生咩事咧？發生咩事咧？而之前又聽過爸媽鬧交咁多次，所以其實佢哋兩個未開口嗰陣咧，比較細嗰個小朋友已經喊咗出嚟。我覺得佢哋嗰一俾即係小朋友成日翻學嘅煎熬，而呢一樣嘢一定以前都不停發生咯。我覺得好差咯呢件事，即係咁應該點樣處理咧？
即係即刻一講就開波就話俾你聽，我哋分開啦咁樣。揀咗咩時候？因為滿意冇一個好嘅時候。我覺得做咗決定之前，其實係應該大家要足夠成熟了解自己同對方，因為其實我覺得呢一對夫妻有啲唔夠心靈唔夠完整啊。因為咧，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個男人就做咗好多事去傷害個女仔嘅。佢其實因為佢件事已經由差唔多準備離婚嗰陣拍，佢唔知道佢哋以前幸福嗰陣發生過咩事，只能夠由兩個角色嘅口講翻以前嘅回憶。但係睇得出呢個男人咁嘅性格。個老婆以前都一直可能佢需要嘅嘢，個男人冇俾咯，即係可能個女人係要個橙，但係佢老公就會俾一箱蘋果佢嗰種人嚟嘅。但係我認為比較健康嘅關係係個女人就啞忍啦，然之後覺得不被滿足啦，然之後佢出軌啦。但係其實比較健康嘅關係，你唔會去到出軌而個男人都唔知自己做錯緊，一直都咁其實要溝通咯，即係我自己係咁諗咯。我自己睇就係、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就當然係覺得哇！我呢啲覺得自己大學好巴閉，讀多書人好撚撲街，跟住就即係好話到俾自己聽，即係我哋呢啲我啲同學好當時都其實好多都好撲街嘅，係啦，名牌大學嗰啲咁就覺得即係好睇完之後，即係個心好複雜嘅個心理，一方面就覺得有啲我哋識得笑。另外一方面，其實都望一望隔離都撲街嚟。我係咪太高傲咧？咁係啦，咁即係有呢個感覺嘅。咁但係，所以我開頭睇嘅時候咧，未係咁，即係開頭你好早就唔中意個老豆噶啦嘛。係啊，我好早咧已經忍唔住大家一齊睇嘅我。你一睇都出個老豆，但係我諗我睇嘅時候咧，開頭係有少嗰個細路仔嗰個角度，開頭都覺得個老豆係即係企喺老豆嗰邊嘅，係慢慢先至企咗佢阿媽嗰邊。哦，因為你哋覺得。係咪因為你哋某程度上同老豆嗰啲思維係 connect 咗？係有少少優越感定點樣樣？覺得我係叻過嗰個媽媽嘅開頭，但係慢慢睇嘅時候，我諗都係佢個仔嗰個角度啦，即係都係俾佢誤導咗我一路。咁然後發覺原來自己其實好多嘢係同媽媽係親近啲嘅，其實。因為個爹哋咧，佢係曾經係暢銷作家，跟住後來就唔係啦。跟住但係媽咪咧就係寫啲嘢咧係好主流嘅。咁一般嚟講咧，比較藝術家性格嘅人都會比較睇唔起主流，咁所以佢心底入邊覺得我先值呢份嘅受歡迎程度，而唔係媽媽。咁再同埋，我覺得爸爸呢一份優越感咧，佢已經喺事業上喺唔到，即係喺唔到呢個家庭度攞啊，因為佢事業差過老母係事實。於是佢用咗一個好賤格、好下流嘅方式去攞。佢喺啲小朋友面前直接講你媽咪同邊個出軌，跟住同埋係咁講話。當年我冇遇過好多靚女，我都冇偷食，因為我同你阿媽一齊，同埋不停背後中傷個阿媽，然之後令到呢對小朋友對阿媽嘅情感係好複雜，而小朋友係無辜啊嘛。離婚都好係愛情嘅問題，但係守護呢個家庭係兩個人問題。然之後我就覺得呢個爸爸其實佢點解要做啲傷害自己老婆嘅嘢？唔係真係佢唔愛佢老婆或者唔錫佢老婆，係佢喺呢個屋企冇自尊心咯。我覺得，但係其實自尊心係自己俾自己噶嘛。如果你太渴望喺人哋身上得到一啲感覺嘅話，你做啲嘢係會好傷害人哋嘅，即係可能你妒忌人嘅話，你自然就會傷害人㗎啦。即係所以我覺得靈魂唔完整嘅人係唔好結婚咯。我睇完呢條片之後，我梳起唔夠。但係你點知自己靈魂唔完整啫？即係有個 test 做嘅咩？冇㗎嘛。人生你要。我覺得每一件事都係即係生活係有好多小事堆砌啦。我覺得小事就未必知嘅，老實講，但係。你人生都會有好多抉擇性嘅時刻嘅，而你做完嗰啲選擇，其實你 suppose 你自己要會有一個即係你做完一個抉擇之後，件事會俾翻一個 reaction 你㗎嘛。咁你可以透過呢個 reaction 去諗究竟自己係選擇咩嘅人，咁咪可以了解自己咯。咁當然啦，佢哋可能好文藝啦，或者因為個主角係成日睇書又成嗰啲，可能俾嗰啲浪漫主義或者受害者心態薰陶得太冷靜啦。但係我係真心覺得人，因為我比較實際啲人嚟嘅，我係真心覺得入邊嗰啲嘢係概念嚟嘅咋。咩係真嘅？係有血肉之軀嘅人嘅感受先係真嘅。嗰啲嘢係堆砌，嗰啲嘢係一個唔係，但係嗰啲書就係有血肉之軀嘅人凝練出嚟嘅作品啊嘛。佢唔係憑空，即係例如佢講卡夫卡咁樣，就係一個社畜。佢有一日發現自己變到做隻甲蟲。係走唔出自己間房嘅，即係卡夫卡嘅變形記，其實就係寫一個話改變唔到自己生活嘅社畜，然後用一個人變甲蟲嘅比喻嘅古仔嚟講呢種狀態。但係如果用人哋嘅書去套翻係自己嘅生活，因為
我哋冇人，即係正如我哋唔同人睇一套電影都有唔同嘅感受。你淨係用自己嘅 way 去吸收嗰樣嘢，然之後將嗰樣嘢擺喺現實嘅話，拍 Q 機會率大約有99% 左右。嗱，呢個咪就係個老豆嘅問題咯。佢咪就係我認同啊。即係我頭先問你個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可以 sense 到自己靈魂係殘缺咧？咁你俾咗一啲方法啦，話喺抉擇嘅時候，或者啲生活體驗嘅時候。但係仲有一個問題係我哋點樣去承認自己係靈魂殘缺咧？個老豆就係唔肯承認啊嘛。我覺得虛偽啊嘛。我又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個程度嘅啫，即係冇一個完美嘅人㗎嘛。係啊。咁個個都係殘缺。係啊。咁個個首先個個都係殘缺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我哋亦都一啲客觀嘅數據就係個離婚率好高啊嘛。咁即係話大部分人結咗婚，超過一半機會都係會離婚嘅，即係斷婚咯。點解會咁樣啊？因為好簡單，全世界但全世界而家超過51%嘅人離婚㗎嘛？而家係嘛？其實係咪人類天性嚟嘅？即係呢樣嘢係咪話反人性嘅咧？即係一夫一妻係咪反人性？或者婚姻呢個制度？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我哋長命而家。啊！你如果係40零歲就瓜嘅話，咁咪差唔多咯。咁啊10零歲結婚以前嘅社會，咁你即係到生個生仔出嚟，你湊到佢咁上下，咁咪跟住即係我哋個原本我哋個一夫一妻嘅生物唔多噶嘛，其實。咁因為啲人類係宗教嘅原因，又或者社會嘅原因，咁點解有個宗教原因要一夫一妻咧？咁你又要分得勻喎，即係大家都有機會結婚喎。如果唔係嘅話，你唔係一夫一妻嘅地方，其實係通常係會有資源、有錢、有吸引力嘅人會有多啲老婆嘅。係啊。咁你咪變咗佢嗰一刻，當我哋一半機會，有一半男人一半女人嘅時候，你有能力嘅人有好多老婆。咁個社會咪好唔穩定咯？有班好後生嘅人，佢年輕嘅時候冇咁多資源，佢就冇女人喎。佢可能要等到佢大嗰啲儲到錢啊嘅時候，先至有老婆。咁咪個社會咪唔穩定？有班10零20歲個個都血氣方剛嘅人，但係又冇伴侶咯。你使唔使爭取翻？我哋要跟翻人性啊！你有冇試過呢個想法？我又冇嘅，我又即係。我冇乜呢個諗法，我覺得我唔係好。唔係一夫多妻都唔係跟翻人性啦，定係一妻多夫冇係社會啊？好玩喎！好玩。咁所以即係你變咗佢有一個穩定嘅社會結構嘅好多年之後，咁你工業革命之後，我哋有幾好大嘅轉變啦！即係突然間個經濟真係會增長嘅喎，每年幾個% 咁樣增長喎。咁而啲人又長命咗好多喎。咁但係我哋由以前生好多個，到可能生1兩個，到近代可能生都唔生嘅時候，咁即係好多問題就係話：喂，如果我唔生嘅話，做咩要結婚先？咁如果我哋生嘅話，生嗰啲又去到啲仔女讀完大學出咗身嘅時候，咁我做乜要再同你喺埋一齊先？即係我哋嘅生理上面嘅結構，真係會好似上癮咁中意一個人嘅話咧，其實係可能係2-3年時間嘅啫嘛。咁2-3年嘅時間，即係我哋嘅生理就係2-3年時間，好迷一個人，唔問點解嘅。咁可能之後就已經有細路仔㗎啦。以前我哋個身體，咁到你有細路仔嘅時候，副精神係擺落細路仔㗎啦。咁湊佢哋湊咁上下，佢哋會大，會離開家庭。咁但係跟住就差唔多會死㗎啦嘛。咁當然啦，其實我哋人類有一個暫時生物學都解答唔到嘅，就係點解女人咁長命？唔係喎，你大家最近有冇睇到劇喺 Netflix 好紅嘅叫《苦盡甘來遇上你》啊？IU 啊，第一代 IU 嘅阿媽，你知唔知幾多歲？記唔記得係幾多歲死啊？唔記得。海女嚟嘅。唔記得。係啊，28歲。係啊，即係其實以前啲人嘅壽命大概就係去到30歲。其實我哋嘅科學醫療先進咗，所以先長命咗啫，係嘛？係長命咗，但係其實以前啲人都有長命嘅人嘅。係。通常我哋以前係比例冇咁多嘛。比例唔多，但係個解答唔到個謎咧，就係以前我哋可以個預期壽命好短。係。咁但係主要原因預期壽命短咧，就係因為我哋講出世嘅預期壽命好多都係夭折，又或者過唔到1歲嘅。哦。你過到10零歲嗰啲咧，嗰啲就可以活到60歲啊。因為嗰啲個身體已經係健康。係啦，你揀過係啦，你揀嗰班係健康啲嘅。哇！咁樣嚟汰弱留強。係啦，咁但係所以生物學個謎咧就係話。大部分嘅生物雌性，佢根本或者雄性都係啦，佢冇咗生殖能力之後咧，即係唔會再繁衍嘅之後咧，就應該要死㗎啦。即係更年期之後快啲死啦。係啦，應該係咁樣嘅，因為其實冇乜，佢冇乜優勢嘅。生存落去。喂，咁你哋翻去以前嘅話，咪成街都係後生女人咯。唔
唔係，我哋班以前係我哋已經死撚咗啦。係啊，點解有咁嘅人喺度？但係個難解嘅地方咧就係男仔咧就去到可能60-70歲都有生殖能力㗎嘛。咁但係女人鬼啊！有啲有㗎。係喎，昂身喎。係啊。唔係啊。我差啲唔記得你何生。羅拔迪尼路最近先搞大咗佢老婆個肚啊！羅拔迪尼路成70幾80歲㗎啦。哇！咁女人更年期，女人嗰啲卵就係得咁多㗎啦嘛。嗯。咁你排晒就係冇㗎啦嘛。咁所以你科學上係啊，科學上解答唔到嘅地方就係話佢更年期之後點解女人會再可以生存多20-30年咁樣咯。但係我覺得唔生仔係冇咁傷女人身體。而家啲女人唔生仔咪長命咗咯。同埋靚啲咯。唔係，但係唔生仔又有另外啲病嘅，啲癌病係因為唔生細路。咁都要罰一罰我㗎。嗱，我講大你知唔知嘅啊？男人唔打飛機都有前列腺癌㗎，所以嗰個生育系統你係要 keep 住去運作㗎。我想講起男女，我睇呢套戲咧，我發現咗一樣嘢。係。因為咧，我自己就覺得婚姻入邊咧，先聲明先，我自己嘅立場不嬲都覺得男女係好難平等，完全平等，即係生理結構都唔同，所以情感嘅表達啊，大家所需要嘅嘢，即係有啲人話男仔出軌機會高啲啊，源於人性啲，我係信呢啲嘅。咁但係個問題咧係我睇完呢套戲之後咧，我就發現更加 firm 男女真係唔同咯，因為咧喺爸爸，我咪講咗爸爸因為自尊心咧，所以佢會喺小朋友面前詆毀多啲媽咪啦，或者仲有其他原因啦，可能嗰刻真係好嬲啦。咁但係媽媽咧一直以嚟都想盡量保護翻呢一個家庭，即係至少小朋友係有個假象或者幻覺係爹哋媽咪都仍然係一樣嘅啫。即係冇講大家壞話。係啦，就冇講爸爸壞話之餘啦，其實都盡量想保護，唔好俾個小朋友見到自己新 dating 緊嘅對象。但係爸爸係毫無掩飾㗎嘛，即係有個新嘅對象係毫無掩飾或者好似冇嘢咁。咁我自己就覺得爸爸都有掩飾，但係冇媽媽咁大方。爸爸係扮冇嘢嘅，佢夜媽媽偷偷地敲門㗎嘛，佢唔係當住佢面入去㗎嘛。但係佢帶得一個女仔翻嚟住呢一下，已經係媽媽唔會做咯，我覺得。因為媽媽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唔會當住佢面帶個男人翻嚟。冇錯，所以我自己覺得其實女性天生可能真係因為啲舊嘢喺自己個肚度屙出嚟嘅，所以女性保護家庭嘅嗰樣嘢係喺呢套戲度，我覺得展現得好好，而我亦都開始越嚟越理解點解有好多女仔我哋成日都會笑佢傻妹豬嗰啲咧，即係老公出軌有小朋友就唔離得婚㗎啦咩？但係原來女仔好似天性就係有一個機能就係要保護家庭。但係套戲係咁樣嘅喎，即係佢雖然係會努力去唔俾啲細路仔知道，咁但係個鋪排係個媽媽反而係一長時間出軌，同唔同嘅人出軌，係啦，即係喺婚姻裏邊，佢應該係有聖癮㗎，因為佢係忍唔住喺個仔面前講啲佢嘅性事㗎。係啊，因為佢應該係有聖癮啊，即係其實兩個人都唔完美嘅。係啦，爸爸同媽媽係啊，冇錯，唔完美嘅。個媽媽係比較顧及兒女，甚至乎丈夫嘅感受。表面嘅感受。表面係啦，都唔可以話佢又忍唔住做，但係做完之後又佢會比較話我哋要企喺對方立場諗，佢想唔想知先，唔係話我哋離婚你就要講俾佢聽㗎嘛。但係咧，佢亦都有佢自己嘅癖好同埋缺點咧，佢係隱藏唔到嘅。即係佢連佢個仔講下都會講佢自己嗰個男人摸我係點樣。即係呢啲其實唔應該講俾個小朋友聽，仲要係個10歲。其實點解突然之間即係有一幕就係個仔見完學校嘅心理輔導師，因為爹哋媽咪離婚呢單嘢令到佢有啲行為學校覺得反常，跟住就見心理輔導師啦，跟住心理輔導師就問佢以前嘅開心回憶，佢竟然雖然佢自己就因為聽咗爹哋講阿媽出軌之後咧就唔中意媽咪啦，但係佢講個快樂回憶嗰陣，成個回憶都係只有同媽咪嘅經歷。咁於是佢覺得好被震撼啊！佢就衝咗翻去揾媽咪啦，跟住講咗啲開場白之後就開始踢翻，你記唔記得以前有過呢件事？但係媽咪係當然中間有啲嘢截斷咗，回應唔到啦。但係好明顯佢嗰個表情，佢一個好短冇對白嘅幾秒嘅表情，佢同個仔 connect 唔到啊！我自己覺得佢係好想將自己嗰啲性事分享出嚟，仲興奮過聽個仔講呢啲嘢咯。我覺得呢樣嘢好奇怪咯，我唔明。但係因為佢前面冇講過媽咪點解會有性癮咧，即係呢樣嘢可能係純粹係加上去令到段婚姻更加 fuck up 或者係真人真事。但係呢樣嘢我好難理解咯，我唔知佢 come from 邊啊，因為我覺得嗰啲母性係覺得同個仔細個親近就理所當然啦，所以佢唔覺得一件好大件嘅
件事。哦，係嗰個理解對你嚟講冇咁重要，可能係我哋每個禮拜一次睇戲，好 common 嘅一日。即係佢都好奇怪，尤其是但係咪對小朋友？尤其是佢從來覺得個仔係企喺爸爸嗰邊㗎嘛。係，因為個小朋友咧細嗰個黐媽咪，大嗰個黐爸爸。你見佢好多佢啲兩個仔嗰啲壞習慣，成日都 curse，即係成日都屌啊，即係講即係做少嘢發脾氣嗰啲，其實學晒佢老豆㗎嘛。係啊，其實根本兩個仔女細嗰個黐媽咪，大嗰個黐爸爸，但係其實佢哋兩個都係吸收晒爸爸嘅嗰啲壞習慣。同埋最慘唔係喎，個細仔咪吸收咗媽媽個聖人嘅壞習慣咯。同埋再吸收埋爸爸嘅嘢。係啊，即係都到最後都係其實即係睇得到，佢想話俾你聽。父母對個細路仔嘅成長啊行為係好大影響。但係嗰個大仔，原來聖人係為咗咁樣。有個關鍵嘅講法就係佢阿媽帶佢睇戲嗰日係佢細佬未出世，係跟住個老豆又缺席，係佢完全唔記得個老豆喺邊嘅。咁嗰個最重要嘅時刻就係我一個人獨自擁有我阿媽。係啊。喂，你呢一個。因為其實唔係好多時候佢可以獨自擁有佢㗎，因為有佢老豆喺度，因為細佬，因為好多時有咩啦？好多時我哋有伊底帕斯情結就係當我老豆係情敵㗎嘛，即係我哋想弒父取母，我會想溝阿媽㗎嘛，即係戀母情意結就係一樣咁嘅嘢。我哋由細到大都會有多少少嘅戀母情意結。其實會嘅，你哋揀對象都可能會揀啲同阿媽咁個情敵就係我老豆咯，第一個情敵咪就係我老豆咯。咁然後我老豆缺席嘅時候，原來個細佬又嚟緊啦。即係我擁有我阿媽嘅時刻，就係原來就係嗰個 moment，但阿媽唔係咁諗噶嘛，即係嗰個點解咁特別？而套戲點解叫 The Squid and the Whale 咧？係啦，就係因為咧嗰個大仔係同心理輔導師傾偈嗰陣，佢講起嗰段快樂嘅回憶，嗰段回憶就係佢同佢媽咪。一開始就講咗話啊，我同我媽咪去咗好悶嘅 party， 而家我同我媽咪偷偷地咁樣翻屋企睇咗套戲咁樣。睇羅賓漢。係睇羅賓漢，我哋都好中意睇。跟住之後咧，慢慢咧越勾越多，就佢同佢媽咪去咗博物館啦，就見到一個烏賊啊，即係佢 squid 咯，係啊 squid 啦，同埋嗰個鯨魚啊打交嘅畫面，佢覺得好驚。跟住之後，佢媽咪就算揞住隻手，佢都覺得好驚。結果翻到屋企咧，佢媽咪就講翻一次佢哋喺博物館見到嘅所有生物啦。咁當中都有講到一個可怕打交畫面，但係佢覺得由媽咪把口講出嚟咧，咁可怕嘅事都變得唔再可怕啦。然之後我就喺呢一個位開始係啊，呢個咪就係故事嘅力量咯，就係電影咪就係故事嘅力量咯。即係因為有套戲，大家唔知有冇睇過，應該大家都睇過，叫《少年派的奇幻漂流》。有睇過。好啊！咁我幫你講。咁其實古仔係咁嘅，講個印度小朋友，咁佢就舉家從印度，因為佢屋企係開動物園嘅，帶住成個動物園去遷徙，唔記得去移民去美國定邊度嘅。係。咁有本小説嘅，加拿大人寫嘅小説，咁然後就遇到海難，咁為得獨個小朋友同佢阿媽生存，跟住即係上咗救生艇，同埋一隻印度虎，係啦，仲有斑馬同埋嗰啲灰狼之類嘅，但係都俾嗰隻印度虎搞掂晒。仲有隻猩猩嘅，係紅毛猩猩咁樣。咁最後係講成個漂流，大部分時間就係佢同嗰隻印度虎嘅漂流，就話我點樣一邊係要抵禦佢想捕食我，一邊我係同佢共存去渡過呢段海難。跟住到佢俾人救上咗岸之後，佢話其實嗰啲人話冇喎，我冇發現你隻船度有印度虎嘅蹤跡喎。然後佢先講翻話，原來嗰隻紅毛猩猩係佢阿媽，嗰隻印度虎係一個廚師，佢個廚師殺咗佢阿媽，跟住佢哋食咗佢嘅肉，因為漂流喺海南，佢冇辦法接受呢個現實，所以佢用故事，佢用一個我同印度虎共度呢段海難嘅故事嘅形式嚟令自己渡過呢個創傷。李安唔係你，唔關李安事嘅，呢個古仔喺個加拿大作者寫嘅。加拿大作者，我唔記得叫咩名啦。哇，好！所以佢就係講故事同宗教嘅力量嘛，即係我哋有好多人生嘅苦難，未必我可以直面個現實，但係我哋要通過宗教啊，或者故事啊、電影啊，某啲信念啊，係啊嚟去面對呢啲苦難咯。我覺得咧，如果你問我啦，故事。因為咧呢一套戲係佢講佢細細個嘅陰影啦，其實咧佢又冇將呢啲嘢特別
美化咗。即係當然可能入邊有啲笑位嘅，都好都得意嘅。即係我哋啱啱睇，大家都有笑嘅，有啲笑位。但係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定要有㗎啦。但係佢好赤裸咁樣拍出嚟咯。其實我喺度諗緊一個人拍自己一啲真係真實或者半自傳甚至乎自傳啦、紀錄片形式嘅嘢，其實佢都梳理緊自己嘅回憶咯。而我覺得呢個導演好唔自私，就係因為佢應該都畫得幾深啊。因為我哋睇嗰陣咧，我哋可以有好多唔同揣測嘅行為同情緒，即係代表佢攆得比我哋更加入啦。即係作為編劇導演，一定要行先我哋幾步噶嘛。跟住我就覺得呢一個導演真係好唔自私，我勁想睇埋佢其他嘅戲咯，令到我即係佢係一個好唔自私嘅人啊，好好啊。哦，都係佢自己寫劇本嘅。因為佢寫㗎，係啊。即係佢有冇其他戲㗎？但係呢個有啲尷尬，我又想問教授喎，高級知識分子係咪必然虛偽嘅咧？唔係。少少咯，係咪㗎？少少。虛偽啊？係必然有多少少嘅。但係你點樣定義虛偽先？即係好似頭先嗰套戲咁樣咯，即係個男人從來。虛偽我覺得係言行不一咯。係啦，佢係言行不一㗎嘛。哦，係。跟住其實佢對個仔最壞嘅影響就係佢成日用嗰種尖酸刻薄，令到個仔覺得咁樣先係一個知識分子應該有嘅言行，就係哪怕啲書我未睇過，我都要秒咗嗰啲所謂主流嘅大家中意嘅嘢先。哇！我想講而家香港好撚多呢啲得罪講句，獨醒撚好撚多。係啊，即係主流嘅嘢就要反而佢哋根本咁個拉你係乘機反擊啊！唔係佢哋我還好嘅，我還好嘅，但係我覺得無論音樂定係點都好，即係其實我自己都唔中意聽 pop 啦，音樂啊，淨係電影我 pop 到仆街。但係我自己見到好多人會鬧咯，即係但係咁樣又唔代表言行不一嘅，即係佢話可能發自內心唔欣賞。你會唔中意 pop 嘢啊？唔一定唔中意，但係會係。我諗細個少少都會覺得中意啲比較 niche 啲嘢有型啲嘅，即係我啲會覺得。Sorry，咩叫 niche？即係比較啲象牙塔啲啊，即係專啲嘅嘢咯，即係比較另類啲啦，偏門啲嘅嘢啦，偏門啲嘅嘢係啦，咁我覺得有型啲嘅，即係好似個僆仔抄都抄 Pink Boy 啦，係啦，即係會係咁樣嘅。佢唔會揀首 Beatles 嚟抄嗰個。係啦，即係我哋啲院友講話，即係呢啲魚蛋話俾人聽好尷尬㗎嘛。咁有少少呢個細路仔唔成熟嘅時候，用呢個嚟到去話俾人聽我勁㗎，我識嘢㗎，會有呢樣嘢嘅。咁你有冇試過即係後來你當然你意識到呢個問題，代表你之後都一定有改善下啦。你係幾時當頭棒喝？係遇到啲唔識貨嘅人，定係發現咁樣其實唔好，定係點樣咧？又唔係唔好，我諗有建立到自己個品味。知道自己中意啲乜嘢，點解中意啲乜嘢，點解唔係咁中意或者唔係咁欣賞嗰啲主流嘅嘢，而解釋到點解咧？咁我又覺得唔係一件壞事嘅。咁但係尤其是自己出嚟做嘢嘅時候，唔可以即係都要了解個主流點解要係成為到主流咯。都要理解點解人哋中意睇嗰啲嘢咯。即係都會嘗試，都會係啦，即係佢。到我大到咁上下嘅時候，我就同我啲朋友講：喂，呢單嘢呢樣嘢我中意嘅。咁我中意親嘅嘢咧，通常喺個市場上都唔係好成功嘅。咁所以大家唔好聽我講，如果我中意嘅嘢唔好跟佢做，咁就啱㗎啦。因為跟我做嘅話咧，通常呢樣嘢喺市場上都會唔係好。咁但係你係經濟學教授，成日教人投資，你而家講咁。投資係另外一樣嘢嚟嘅。投資有善㗎。因為投資你投資你可以分割自己中唔中意嗰樣嘢㗎嘛。我投資嘅時候，純粹係諗住個回報高嘅話，唔使我中意㗎嘛。咁我想問你哋啊，既然你哋話可以，係咪 live 咩都講得㗎？講得，係啊。既然你哋話，你哋可能就算唔欣賞嗰啲主流嘢，但係佢受歡迎得，你哋都會嘗試去了解佢受歡迎嘅原因。係啊。咁香港嗰啲 Allen 嗰啲電影當初咁受歡迎係因為啲咩？你講唔講得出？我暫時未諗到。金句咯。因為咧，我試過真係陪咗 X 去睇葉念琛嘅戲啦。你咁樣講香港嗰啲咧，邊個唔知嘅講葉念？你唔驚我唔驚啊！係咁唔係啊！我而家咪即係獨家試愛定唔記得邊套？佢話佢睇完出嚟就話呢套係我睇過最寫實嘅愛情電影啊咁樣。係啦，
咁但係我哋呢啲就係細個話睇 Woody Allen 嗰啲戲啊，真係睇 Woody Allen、Annie Hall 啊嗰啲就會秒。但係唔係啊？你企翻一個立場就係佢係用自己嘅生活經驗去評斷嗰套戲嘛，其實冇問題嘅喎，即係冇話個個都一定要好似即係我哋咁樣要睇 Woody Allen 啊、睇高達啊咁樣噶嘛，而且反而嗰啲係遠離我哋生活經驗嘅添，即係有時令到我哋咪變到好似嗰個教授咁咯，係啦，從來唔活在當下嘅，係啦，係啊，我搞呢套戲其中一個目的都係因為嗰啲美國嘅電影裏邊咧，佢有一紮公共知識分子，其實個導演好，監製 Wes Anderson 好，又或者佢或者監製係 Wes Anderson 啦，係啦，咁又或者係個導演後來嘅太太好，即係嗰扎人咧都係好崇拜，好細個都好中意睇 Woody Allen 嘅。咁我跟住想問嘅就係話，所以你提得好就係話，即係香港點解會相對比較少呢啲？好似話係知識電影型嘅導演拍呢啲咁嘅戲咧，咁你有個 Woody Allen 嘅話，竟然會係 MK 版 Woody Allen，咁呢件事係幾咁老土咧？咁但係咁點解 pop 到？嗱，呢一樣嘢都係我同嗰個演員朋友經常討論嘅一個地方，就係香港電影搞成咁嘅話咧，即係究竟係因為個受眾就係咁樣，定係因為即係？我經濟學講過好多次㗎啦，即係供同求，究竟係班消費者中意睇呢啲嘢，定係因為個市場出咗啲問題，有啲壟斷定點樣？係班工業裏邊嘅人嘅問題，工業嘅人就淨係識拍呢啲嘢啦，拍唔到一啲高深啲好，又或者係我會中意睇嘅嘢啦咁樣。咁我覺得我傾向係覺得係受眾嘅問題嘅。咁如果受眾嘅問題啦，當咩環境之下會引育到一啲？可能願意花多啲時間去咀嚼情感。有人話啲聲成日都聽到啊咁樣係㗎。啲聲成日都斷係咪？係咪真？係咪真？你而家試下練嗱，我你頭髮10次應該好啲。對唔住。呢個方法大家可以參考下。唔係啊，有少啲拉鏈啫，拉極都佢會掹下掹下，我哋頭髮批頭髮。咁樣有冇好啲啊？我而家聽冇斷嘅喎，唔知咧。我繼續講啊，試下睇下佢。咁你覺得乜嘢？換咗啦。乜嘢嘅環境可以引入到一班願意咀嚼情感多啲嘅觀眾咧？其實難嘅，因為而家荷里活個市場有一段幾長嘅時間都係冇做呢樣嘢，因為好受個環境啊、個科技嘅發展影響嘅。科技真係影響。因為你即係嗰20幾年到嘅，係咪有20幾年啊？嘅 Marvel 嗰啲嘢咧，即係你由史蒂芬史匹堡開始發覺，原來侏羅紀公園嗰啲可以全世界啲人都會，無論唔同嘅文化、唔同嘅語言啦，都會中意睇嘅時候，咁跟住又啲人個觀賞習慣由去電影院到翻咗屋企睇啊嘅時候，其實好多個都影響個創作㗎。即係唔係怪得晒個觀眾話佢冇水平啊或者乜嘢？好認同。你變咗譬如我頭先睇到戲係我好乖㗎啦，我哋喺一個地方係唔會即係都有玩咗陣手機啦，有時忍唔住有 message 上面，但係你戲院嘅時候其實比較唔好意思做咁多嘢㗎嘛。係啊。即係好專心啲會睇。而家啲人睇慣喺屋企手機好或者電腦好，個觀賞習慣係好唔同㗎嘛。佢可以翻轉頭睇又得，睇完去講個電話翻嚟先再睇又得。睇到啲好悶嘅，我飛10分鐘或者係乘2乘3睇又得，即係好多係冇聲啊！真係冇聲啊！唔知做乜啊？係。仲電影解說都有添啊！啲人睇電影解說。係啦。等埋個聲先。係啊。大家一齊睇緊 IG Live 嘅一齊默念南無阿彌陀佛。可能 IG 有聲嘅。IG 有聲，但另一邊冇，所以我希望呢班健全嘅人可以幫我哋。健全。點解？點解成日都有啲咪啊？呢一支係咪 Logitech 啊？唔係，呢支係唔知咩。唔用咪就咁收。係咯，我都諗住不如掹拆晒佢。唔用咪啊！哇，好啊！用 MacBook Pro 嗰係啊，佢自己原本細啊。用機頭咪，咁係咪就有聲㗎啦？佢用翻原本嗰個。你聽下。係。我要開金口啦 ！Why tell me why 嘢會令咁嘅分解？有冇聲？有冇？佢有 delay 嘅，等等先。
但係我自己聽係頭先話唔用咪嗰段都有聲嘅。哦，佢冇開，可能佢冇開聲咧個手機。冇啦，有。我而家聽係有聲嘅喎。係啊，所以我哋唔可以100%肯定佢電話冇爛嘅喎又。有翻聲 ，OK。OK，咁我哋繼續好啦，繼續講。係。改啲唔記得啦，重新開個。唔係，我啱啱有嘢想講嘅，好賤啊！我哋講到香港電影。香港電影點解？我覺得科技影響好大。唔係你頭先係講到話20年嘅 Marvel 影響埋荷里活，即係連已經在飛後佢有幾個原因嘅，因為你一方面就點樣吸引啲人入戲院，另外一方面製作嘅人又望咗好大嘅市場，咁所以好大嘅市場佢傾向係拍一啲唔同文化背景嘅人都會睇得明嘅嘢咯。咁所以即係以前70年代 Woody Allen 嗰啲咁，即係美國都係東岸嗰班友先會中意睇嘅時候，你個市場好細啊！你市場好細嘅話，我咪少混血啊！我咪混咗少美國東岸啊！我覺得幾好睇。Woody Allen有歐洲市場噶嘛，從來都即係好似王家衛咁，以前香港都冇人睇㗎。係啊，佢去歐洲市場都係有，唔係最初嗱。歐洲人認識 Woody Allen都有少少貪靚嘅。但係我同你講，呢啲人嘅片咧，即係例如我亂噏啦，破地獄。2024年係最賣咗嘅電影啦。你唔好亂噏住先啦，好驚啊！2024年最賣咗電影啦。咁佢會唔會喺？你覺得佢會唔會喺未來嘅30年會繼續喺呢個市場上㗎嘛？但係 Woody Allen同王家衛嘅戲係可以賣50年㗎喎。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佢哋係自私嘅導演，然後個意思係咩意思咧？係佢哋淨係將自己嘅精神世界搬出嚟，冇迎合過個市場。市場係會變㗎嘛？但係你嗰嚿嘢，只要一日有人欣賞，就可以永續咯。即係品味呢樣嘢，但係你迎合市場嘅話，市場會變㗎嘛，你咪會被淘汰咯。即係呢個都係我某程度上堅持，唔好撚你個市場做創作嘅其中一樣嘢就係我迎合市場做乜撚嘢啫？而家市場變得咁快，半年後都唔撚受我玩啦。我如果半年前迎合市場嘅作品，咁我問你一個問題啦。咁《英雄本色》係一套研自導演自私研自嘅嘅電影啊，定係一套迎合市場嘅電影啊？《英雄本色》迎合市場都當我啱啱冇講過咯。做咩啫？即係我覺得可以全部都係迎合市場嘅。做咩啫？你做咩不攻自破啫？你咁真係好迎合市場咯。嗰陣興英雄片啊嘛。你迎合市場你迎合市場都有兩個做法㗎嘛。一個就係迎合今日嘅市場，一個就可能迎合嚟緊嗰幾廿年嘅市場。咁你經典嘅嘢咪係要迎合到比較長時間嗰個市場，啲人都會覺得襟睇先會成為經典咯。我知啦，佢迎合市場得嚟，佢係新嘢啊！咩啊？張徹以前佢有幾新啊？《英雄本色》有冇識翻拍㗎？係啊，《英雄本色》嗰套新嘢係1950幾年就有第一套《英雄本色》啦。阿謝霆鋒好做㗎。唔係即係我謝賢，但係我嘅意思係話佢入邊嗰樣龍江導演嗰個感覺係拍攝嗰啲係新嘢嚟㗎嗰啲。其實唔係嘅，因為咧嗰個拍攝都係張徹嗰啲慢動作、暴力美學，但係佢只不過將刀換咗做槍，係啦。但係因為咧龍江嗰套4哥嗰套《英雄本色》咧係同呢套咧好大反差，都係叫英雄本色，都係叫英雄本色。係啊，就係阿4哥係個色囚，即係狄龍嗰個角色出嚟之後翻，即係我唔想做大佬，但係黑幫有啲怨仇要揾翻。50幾年代就搞呢啲咁。1950幾年。係，其實有啲老土嘅，所以。但係佢係一套好政治正確電影嚟嘅，佢係關懷色囚更新人士嘅電影。係啦。咁但係佢嗰種動作場面咧，同80幾年嗰套完全唔同嘅。佢係嗰啲1秒開4槍，一碌落砰，啲人就瞓低晒，跟住就打完佢啦嗰場。即係將嗰啲暴力嘢就變成一個嘥嘅。唔係，但係即係另一種風格咯。係啊，佢比較似嗰啲日本武士道片嗰啲，一衝就咁嗰啲人就瞓低晒。係喎，商業片好經典個原因係咩咧？咩商業片好經典？即係一啲迎合市場嘅嘢，但係市場會變㗎嘛。但係點解佢可以歷久不衰咧？我覺得，但係嗰陣時你話嗰套商業片咧，佢拍完之後，拍緊揾角色嘅時候咧，都唔覺得嗰套會係好成功嘅。係啊，因為我識過跟個英雄本色嘅一位前輩啦，我哋拍戲嘅時候佢講翻幾位前輩都係講話當時嗰間叫咩公司啊？阿徐克嗰間公司叫咩？嘉禾。唔係嘉禾。再撞下先。即係奮鬥房嗰間公司咧，電影工作新藝城係電影工作室新藝城咧，覺得拍完大家睇完片就係覺得咪戲一套咯。
即係嗰陣時大家冇信心。即係嗰陣時真係仲係票房毒藥。係啦，然後吳宇森喺係啊台灣俾人放逐咗去台灣度狄龍都跟住張國榮，我記得佢做歌手 OK，但係佢拍戲佢想拍戲都好新咯。成班就係冇票房，跟住係啦。咁李子雄直頭唔知係邊個嚟嘅，湊埋一齊。狄龍我真唔知係邊個嚟㗎。李子雄，李子雄一個壞人。我知道。但係狄龍已經過氣，但係狄龍已經過氣㗎啦嘛。過氣啊，連撲埋頭咯。係咯，狄龍以前好威㗎喎。咪就係張徹啲戲咯。係啊，張徹嗰陣有得。但係狄龍姜大衛咯。咁但係點解嗰啲咁點解會爆紅啊？我唔係。咪就係呢日估唔到㗎，即係佢當時係唔係話好有咁啱食正咗，因為阿吳宇森有一種鬱鬱不得志，跟住翻到嚟，終於佢靠呢套戲係去，其實佢就係 Mark 哥啫嘛，話我衰嘅嘢會出手攞翻咁啊，跟住食正咗香港嗰陣時紙醉金迷嘅時候，大家好驚啲嘢消逝得好快，嗰句對白打中咗大家嘅心態，即係你越燦爛，即係 easy come 就 easy go 啊嘛。哦耶！係啊，你嗰啲愛情都係㗎，越燦爛嗰啲愛情，你越驚佢越快失去㗎。咁啱就真係體會咗嗰個環境，大家想要嘅，同埋再加埋我覺得咁嗰陣時係咪中英聯合聲明已經頒布咗㗎嘛？1984年頒布㗎嘛，中英聯合聲明，即係97年，即係其實係有個時限㗎嘛，香港人嘅快樂時光。哇！你咁樣講呢樣係喎。英雄本色咪就係講緊話，係啊。你睇下香港嘅夜景幾靚。係一瞬間就冇晒啦。係啊，因為97前咧，勁多港產片都係有呢啲咁樣嗰啲嘢咧，即係大家。所以嗰時要食正市場。唔好話而家啲戲係金句電影啊！你哋最撚中意嘅英雄本色係金句電影嘅始祖啊！你哋有懷舊嘅濾鏡咧，就話好睇啦。我最中意嘅電影金句唔係英雄本色咯，我最中意嗰句係點解食完飯一定要屙屎，屙完屎都仲係要吻啊！慘！咩戲？你唔識啊？喂，唔該，有人幫我離人啊！打佢同埋40大板。唐伯虎點秋香啊！華安電影會竟然好狀元啊！點解食完飯？因為佢哋賣弄完咧，即係華安賣弄完之後，佢都要諗翻一首詩，因為呢句嘢好有哲學喎。即係點解食完飯一定要屙屎？屙完屎都仲係要吻咯。咪對唔住，算啦。我覺得啱啱套戲。係有人即刻話我愛家營啦，唉！我真係好內疚咯，我講翻有營養啲。我講翻唔係頭先嗰句都幾講，但我講港產片可以，但我講翻多少少，唔好太離題。啊，係啊！點解香港冇呢啲？即係我唔講係咪呢啲知識分子啊？我知。點解香港嘅電影講成個文化或者香港講出軌或者離婚嘅題材嘅電影，好似冇一邊套經典或者係？我哋又冇離婚同埋講出軌。出軌有。出軌有嘅，但係離婚咧，離婚。潘源良咪拍過《出軌的女人》咯。但係唔係一啲經典嘅嘛？經典，我問你啊。即係唔係一個係大家都唔係英雄本色咁樣。你哋覺得《甜蜜蜜》係一套愛情電影啊？我啱啱都係諗緊《甜蜜蜜》喎。《甜蜜蜜》係一套出軌電影嚟㗎。係一套出軌電影嚟嘅，黎明咪出軌咯。兩個都出軌啊！黎明一開始同佢嗰個阿楊恭如飾演嘅角色叫出軌啦，然後再遇張曼玉嘅時候，張曼玉已經有咗曾志偉炮哥，即係兩個都係喺。但係嗰個出軌係一個好唔現實嘅出軌，亦都係佢拍到你唔會嬲佢嘅。首先佢揀咗兩個巨星嚟做啦，係啊，即係佢會令到你出軌嗰段嘢，你覺得好合情合理嘅。唔係啊，我覺得出軌就係對你唔住嘅。其實浪漫化咗佢嘅。但係出軌咧，點解電影冇呢一類型嘅？香港好簡單，或者要拍到浪漫化，就係因為個社會未接受到咯。你點拍佢哋都唔會浪漫咯。我自己咁睇咯。但係你唔需要一定要浪漫。頭先我睇到戲唔會覺得浪漫嘅。但係佢好赤裸裸講俾你聽，婚姻或者係離婚係有幾大破壞力對個家庭對啲細路仔。好多嘢都好睇完之後覺得。唔係，但係我哋個社會離婚嗰啲女人，即係冇要，即係好唔想咁講都要咁講啊！我哋呢個即係華人社會，事實上就真係賦權好多咯。女仔睇都未必睇得明。你明唔明我講咩？唔係，我覺得我哋個社會嘅意識形態比較似個老豆嘅，即係口就講話你玩多啲啦，呢個年紀試下啦，乜都試下啦。但係其實咧，佢自己咧好撚介意個老婆同個咩男人傾偈啊，即係好斤斤計較啊，跟住成日覺得佢為個老婆付出好多啊，其實又唔知自己度縮啊，又係啊，又成日要控制人哋啊。其實我覺得香港社會幾似嗰個人幾似一個香港社會嘅縮影。咁但係就我醒唔起有啲咩電影係用呢個手法，或者係即係咁老實赤裸裸講翻
香港人嘅一啲缺點好，或者係赤裸嘅電影我覺得有嘅，但係赤裸係擺家庭或者離婚嘅話，我都諗唔到。即係例如寫實電影，例如我同任合講嗰個超中意農民啦，即係呢啲都係好撚寫實嘅。張之亮導演。冇錯，跟住咧呢啲都係我好中意嘅電影啦。我覺得寫實電影香港有好多，但係如果你要話擺喺個家庭度，好似真係比較少一啲寫實又擺家庭度。我睇過最寫實嘅家庭電影，老實講都好九唔搭八啦。但係呢個係我名單就係、是《富貴逼人》，已經係咯。但係佢入邊一啲好生活嘅嘢，我覺得就好香港啊。但係《富貴逼人》偏童話式㗎嘛。係啊，童話式㗎，絕對係童話式，但係就唔係。玻璃之城算唔算喎？有位觀眾話。玻璃之城算唔算？出軌。我唔記得套戲係點㗎。我好懷疑我冇睇過添啊。我玻璃之城係咯，我就記得係黎明同黎明同邊個做啊？我就記得係張婉婷導演咯。係張婉婷嘅。係啊。黎明。張婉婷好擅長拍呢啲嘢。講 Con U 嘅，好離地嘅。寫實講愛情嘅話，諗起張婉婷，秋天的童話，阿郎的故事啊，阿郎的故事都有講下。係前史咯，張曼玉，但係嗰個係浪子回頭，因為佢正史已經冇出軌嘅。係啊，即係黎明舒淇，玻璃之城係黎明舒淇，係冇印象啊，因為好似我哋咁中意睇好 niche 嘅，都覺得嗰套嘢好 niche。即係唔好似與我生活完全無關咁樣。太離地啦嗰度。我唔知啊，一啲感覺都冇睇過。係啊。咁我想問你有冇睇過王家衛套2046啊？2046有。你哋覺唔覺得好 niche 啊？佢有啲做作咯。係啊。佢後期嗰啲都係劍走偏鋒。都係有啲扮嘢定係即係有啲重複好定點樣？佢直情佢後尾去荷里活拍嗰套咩 My Blueberry 啦。揾阿卜洛克嚟嗰套有啲揸流灘嘅，我覺得。係啊，係啊。如果我自己咧我好開心今日睇呢套戲，同埋我都好建議大家去睇，因為真係好入門級，可能本身唔係話好 niche， 我唔係啦，我學咗呢個字我係咁用啊，我忍唔住。啱啊，要用㗎啦。即係我唔係啲好就用啊嘛。我唔係啲好 niche 嘅品味嘅人。但係唔係喎 niche 你偏咧，可能你頭先秒我話唐伯虎點秋香，你都唔識，你係另一種 niche 喎。唔係啊，唔關事啊！你咪出咗個 po 話唔識周星馳嗰啲咩？周星馳係有身份證都要識，呢個唔係 niche 咁樣嚟，呢個。但嗰句應該唔係佢講嘅。呢句唔係佢講，呢句冇狀元講㗎。係啦，咁所以唔係就好 niche 啊！呢一句人唔記得係值得原諒嘅。係咯，都唔係啲好。都唔係周星馳講嘅。周星馳講嘅。嚇！呢句都好經典。冇狀元係邊個做？我唔記得添啊！梁家仁。你張撲我街，你知唔知邊個？唔係，對唔住，我淨係可以同大家講，周星馳係永遠係我嘅例外。我成日都會覺得嚇，周星馳唔係個個都識嘅咩？即係我咁，因為以前電視係咪鳩報㗎嘛？不過我覺得大家真係要，即係就算你睇開周星馳嗰個，你睇呢套戲都唔會悶咯，因為唔嘥大家時間。同埋我好多謝今日睇呢套戲，因為其實寫實類，因為眾所周知我睇港產片多過睇西片啦，但係我睇電影都唔算話好多㗎啦。但係呢排開始接觸多咗好多西片。咁我已經測試過自己口味嘅Marvel 嗰啲我唔啱，即係爆谷片唔啱我睇。但係我發現我係中意睇二戰咩辛德勒的名單啊，或者 Pianist 嗰啲。咁嗰啲其實都係寫實嘅。然後咁一直都係發現戰爭片先可以先有比較多寫實嘅拍法啦。咁我就成日集中睇戰爭片，直到睇到呢一套之後，原來真係即係都唔係話吹唔吹噓嘅問題。原來外國電影真係〜每一次都不停咁樣用唔同嘅方法打開咁多眼界，或者原來電影可以咁拍。咁當然呢一次呢一個唔係話拍攝手法上有幾驚豔咯，而係真係，香港又真係冇人咁樣做喎。咁我哋睇完之後可以點樣去消化呢套戲咧？咁都會係一個新嘅 process 咯。我覺得好中意。我覺得即係教授頭先講咗話，香港點解冇咁嘅戲係受眾嘅問題啦，即係其實嚟自教育啦。我兩啦，一來受眾啦，二嚟你真係喺芸芸嘅導演裏邊，即係講有冇導演呢個工業裏邊有冇啲知識分子咧？亦都係而我想提出吸引唔到呢啲人。另一個觀點係投資者同監製嘅問題。佢哋唔會俾錢呢啲戲。嗱，點解咧？呢個電影嚟喎。唔係，等下先。因為我最近睇咗個 YouTuber 講話點解華人社會冇咁多啲獨角獸企業出現，即係冇咁多創新嘅獨角獸企業。Sorry，who's that cat？邊個係獨角獸啊？
咩啊？即係 Elon Musk 啊，Facebook 創始人呢啲咪叫獨角獸咯，即係出現啲咁大嘅，即係爆到好大，係啊，即係好創新嘅，前所未見嘅咁樣。咁然後我想，因為華人社會偏向係避險精神啊，即係咧投資者所有人都係覺得我投資你咧，起碼有50%一定要係賺有回報，我先投資你。仲要睇埋個主角係邊個，係啦。但電影從來冇呢樣嘢嘅喎。唔係，你聽我講埋先。咁 apply 落電影，然後嗰個人唔使開工㗎咯。因為嗰個人佢喺印度讀佛學啊，然後佢周世界生活過嘅，即係個 YouTuber。然後佢就話咩？但係喺外國嘅天使投資者咧，其實佢就有1%可能就係佢就投資㗎啦。係。所以會咁，你想咪你投資咁多總佢話其實你睇到嘅冰山一角嚟嘅成功嗰啲，佢係水底下嗰啲蝕咗唔知幾多都。咁但係呢個係市場問題啫，我覺得，因為你香港市場細啊嘛。係。我100套波中一套嘅，咁但係嗰套如果波得中嘅話，我個市場要夠大，我先至可以養得起90套度蝕㗎嘛。但係香港市場就係咁，咪就睇眼光咯。第一套都唔開嘛，而家。因為佢唔會去冒呢咁險咯，因為香港人本身唔多，入戲院嘅大家眾所周知，我哋1億港幣票房已經係哇，仲要唔知係咪做出嚟呢啲。咁但係如果你睇翻轉頭，咁大，咪但係諗翻轉頭80年代嘅時候嘅，即係叫做開好多戲啊，400幾套戲嘅。係啦，咁有唔同嘅製作公司啊嘅時候。係啊，都係好少呢啲戲㗎。都係好少，係啦，都係好少。咪就係投資者同即係個避險精神就係永遠警匪片、功夫片，即係你拍爛嗰個戲種先至肯收手。即係呢啲係華人嘅投資精神咯，永遠都係避險行先。即係我唔係話佢100%啱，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可以引申落我哋今晚嘅討論嗰度，都有一定嘅價值。所以我覺得首部劇情呢一個資助係我幾中意嘅，因為我覺得起碼你係咪都俾緊咗錢先？唔係啊，但係嗰啲題材嘅選擇都係嗰啲評委咪就係線上嘅監製咯。即係都係嗰啲。係啊，咁都係偏向一啲。但係我最近有一套幾中意嘅，其實唔知係咪首部劇情，《年少日記》係咪？年少日記係咪首部劇情？唔知喎。唔知啊，但係我好似係喎。其實我幾中意㗎，因為我你 check 下，因為我部機喺嗰度，我 check 唔到。我其實幾中意嘅《年少日記》，即係我就係覺得，如果竟然會有人肯 follow 呢一套喎，即係我係咁諗咯，因為其實呢一套啲嘢都好大啦，當然佢有好大嘅劇情嘅視覺扭轉，令到我哋哇後邊好震撼啊！原來佢唔係個細佬啊，佢係首部劇情啊！第5屆大專組得獎作品。我覺得我係好中意呢套戲嘅，因為我唔覺得佢係可能好咩，即係佢係講佢唔係講離婚啦。咦？佢係算係講家庭好寫實。佢講家庭，係啊，算寫實喎。講自殺咯。係啊，講兒童嘅少年咯。係啊，因為我少年嘅自殺問題咯。冇錯啊，咁當然都係踩到而家。即係每次 DSE 之後我都好心痛咯，即係都會有少少唔敢開新聞。教育問題。係啊，跟住我當然踩到呢個啦，因為其實有啲問題大家知，只不過係唔會講咯，就好似核彈問題咁樣咧，即係大家都知，但係好似大家都唔好提嗰個字咁樣啦。跟住佢用個電影去講咗出嚟，跟住其實我自己就幾中意。係啊，可能係因為我中意睇呢啲真啲嘅嘢，所以我就覺得《年少日記》係我近年來睇過最好唔錯嘅電影咯，即係我係好中意呢套。即係如果比起嗰一年其他電影，sorry 我冇睇啊，所以我參與唔到呢個討論。我覺得你可以睇下真係，你可以睇下。我都 OK 嘅，但係我聽到有啲業界嘅人講就話佢有啲做作啊。我唔會理呢啲説話，因為我覺得。因為阿果琴晚即係我同阿果尋晚食飯，佢都有特登提同佢話個結構好，同埋有啲 shot 好。佢話最差就係鄭中基個老豆嗰 part。係啊。太過火，我同意係啊！我冇睇啊！即係佢話演員嘅演繹定係咩啊？我唔係寫個角色，佢應該係成個處理。係啊，處理啊，唔係淨係佢演出。佢又冇細講嘅。其實如果你咁樣講嘅話，都係因為佢比較極端咯，即係可能 stereotype 咁啊。係個 stereotype 咯，但係佢個結構真係好好，因為呢套戲就係好難，因為我入戲院睇咗2次，因為我睇完第一次我覺得唔係，因為佢嘅結構你睇第二次你有第二個視覺，所以我就覺得要睇第二次，跟住入去戲院睇第二次嗰陣，我就覺得哇好彩有睇第二次。我第一次睇係之後嗰3個字先喊，第二次睇係啱啱開始3個字就喊咁樣。好易喊喎，其實睇真睇都喊嘅。
因為我性情中人，所以點解我話睇到唔好睇嘅電影我會扣血，就係因為我睇戲，我睇戲我係會跳入去㗎，我係真係交自己出去，好似拍一場拖咁。我頂你個肺，你俾啲咩我攤？即係有陣時會咁樣領嘢㗎嘛。我好記得就係有Netflix 有套西片，嗰陣係 Netflix Top 3定係點，係一個好靚仔嘅荷里活演員做嘅，係講佢係海關嚟嘅，就 check it 嘅。哦，屌嗰套叫咩咧？跟住之後即係好似虎膽龍威咁，即係限時好緊張。係啊 check it 嘅，跟住有個人嚟遠話我有個篋要拎走，如果你唔幫我嘅話，我就會射死你老婆嗰啲啊。一路睇一路咬牙切齒，跟住之後我個 friend 去安撫我話爆谷片嚟嘅，爆谷我冷靜啲爆谷片嚟嘅。但係因為我自己好浸入去㗎，我真係會扣血㗎。我成日講啲人唔明啦，真係扣血。咁你有冇試過睇一套戲，或者遇過一個男人係你睇嗰陣時唔中意，往後真啲啊，即係華妹咁樣啊。係啦，過咗去好回味，係啊，諗下又覺得好似咦念念不忘咧。一套戲以為麻麻地㗎，即係當時睇嘅時候觀感不算太好，但係過後反而你又念念不忘，硬係會記。全部杜琪峰嘅戲都係，但係我懷疑。杜琪峰啲嘢睇嘅時候都好睇㗎啦。我懷疑就係我自己嘅隨住年紀嘅增長，所以咧電影口味開始有啲變，因為以前咧以前睇過 PTU 啦，黑社會上下集啦，放逐啊槍火除咗我左眼見到嗰一睇已經非常震撼，到而家都係我最中意嘅愛情電影啦。其他咧我全部睇一律老 feel 加唔記得劇情講咩，你當我睇完雷神咁啦，完全唔知啱乜鳩嘅。但係咧，因為雷神我入戲院睇，但係我都冇印象，但係我係進入電影嘅人嚟㗎，即係呢件事好難咯。我睇完唔記得講咩，但係結果咧，我睇完杜琪峰第一次之後唔記得，第二次睇嗰陣咧，咁你點解會肯？你點解肯睇第二次咧？睇完第一次咁冇印象？因為我見到 Disney Plus 定唔知 Netflix 有上，跟住睇都冇戲睇啦，即係已經橫掂唔使錢，橫掂俾咗錢。係啊，窮途末路人冇彎轉嗰陣，同埋個個都話好睇，即係我喺度諗係咪我問題？哦，原來係即係自己真係嗰陣時嘅問題，係啊眼光係真係我問題啊！即係嗰陣時嘅眼界唔係，因為我以前係中意嗰啲我中意林嶺東嗰啲嘅，即係監獄風雲啊，或者龍虎風雲嗰啲，就係嗰啲人物被揸到最後，bah咁樣。所以我嘅性格亦都符合我性格啦，好剛烈嗰啲咧，即係但我唔會有揸壓嘅過程啦。當然就即係個人物被揸到之後就咬甩佢耳仔，叫你做食屎狗咁樣。即係但係香港係點解我之前同一個師兄傾過話，點解咁永遠呢啲題材都 work 就係一個人嘅自尊係被人踩到最低，永遠都係然後谷底反彈。因為佢哋好中意睇呢啲嘢。因為香港人嘅自尊已經嚟到呢度，佢哋好期望有谷底反彈啩。但係點解香港人特別中意睇呢啲戲咧？但係香港因為從來都被譽為係一個國際大都會發達城市。但係第二都係壓力之都、情緒病之都嚟㗎嘛。係嘛？嗱，例如你講嘅林嶺東啦，然後其實英雄本色都係一種咁樣嘅處理，然後大時代啦，係啊，全部都係大部分我哋記得嘅香港嘅經典，都係個主角嘅尊嚴，例如食神啦，尊嚴被剝奪，跟住佢谷底反彈，係咯，好中意睇呢啲成功就是最好的復仇嘅電影㗎喎。好中意喎！尤其少林足球咧，我覺得嗰度咧，我哋拍嘅復仇電影就係拍呢啲啊，好正喎！俾魔鬼隊打到殘晒，跟住啲隊友都走晒，話佢老母早產要走咁樣，跟住結果去到最後，最後周星馳好撚勁，跟住到最後贏咗魔鬼隊，攞咗個獎杯，跟住嚇到謝賢喺張凳度跌落嚟，好好睇喎！我次次睇親都覺得好熱血，即係我睇完之後，我覺得我嘅生命重新被灌注咗。然後個極端咪就係功夫咯。即係連成長都唔使要㗎啦，即係佢又係俾人打到即係所有骨斷晒啊，七孔流血咁樣，跟住佢最後係蛻變係就係話佢係天才咯，即係連以前都仲要努力，食神都仲要話我上市就係咩一家麵10家，即係仲要努力啊！大家仲要開間咁樣嘅牛丸檔喺度拍烏蠅啊！但係去到功夫咧，係周星馳直情係努力都唔撚使要啦，直接話佢係天才啦。係啊，點解咧？直接話佢係千年難得一見嘅練武奇才啦，咁樣。但係香港人好受呢啲嘅喎。你提咗我，等我以後可能拍啲短劇都拍呢個方向先。唔係就係嗰個走張面，點解要走到咁極端咧？但係我覺得我自己都 buy 呢樣嘢嘅，其實未必係嘅。喺香港拍電影嘅90%都係香港生活或者香港創作人嚟㗎啦。咁佢哋
佢哋咪就係同啲受眾一樣，可能都有心底有呢啲嘢咯。咁佢拍，跟住香港人睇，即係好想一步登天定係？我覺得唔係一步登天咯，而係因為香港人咧，其實我覺得係好勤力嘅。係啊。然後每一個人勤力都希望有回報㗎嘛。咁或者係因為咁樣咯。因為其實咧，我有諗過點解嗰啲節奏慢或者要咀嚼得比較深入嘅電影喺外國先興咧？因為外國人嘅生活節奏真係慢嘅。你去邊唔計日韓啦，你去邊咧，佢哋都係好慢啊！即係 even 台灣都好，話6點，話7點開門，我6點9企門口唔俾入去坐，6點你7點正開門，跟住6點3、6點即係5點59分拋你走，即係係咁噶嘛？但係香港人會做埋呢單生意先噶嘛？咁我發現香港人真係咁忙嘅時候，我得 Q 閒同你喺度咀嚼情感咩？呢啲叫無病呻吟。咁我係咁諗咯。然後嗰啲真係話俾你聽，你咁努力係有回報嘅電影，其實係一個希望嚟㗎。反而我會好中意呢類電影，就係我覺得千金難買希望咯。我覺得無論點都好，你唔可以扼實人哋嘅希望咯。跟住我就覺得呢啲俾希望人嘅電影我好中意，所以我周星馳咧覺得最好笑係《唐伯虎點秋香》，但係我最中意係《少林足球》。但係呢啲咁短暫嘅嗰啲叫咩多巴胺咧，其實係鴉片嚟㗎嘛，鴉片咪就係同一種功效。係啊，所以我成日而家精神鴉片。我想維持呢個 vibe，我成日第二機都會聽少林功夫。即係咪就係剝奪咗我哋一啲製造永恆啊、深刻嘅能力咯？即係我教授。你問我其實嗰啲電影好唔襟睇嘅。唔係咯，即係都唔襟睇咩？你永遠都係短暫咁刺激你嘅多巴胺嘛，你慣咗一啲好短、好快速嘅快感啊，咁你咪越嚟越冇耐性咯，越嚟越追求啲又短又快速嘅快感咯。唔同 Marvel 嗰啲先係短暫嘅。唔係啊，即係如果以刺激多巴胺嚟講，其實一樣啊。Marvel 可能仲冇咁快，即係香港電影嘅節奏係快過 Marvel 嘅一定。咁香港人快啊嘛。咁咪係咯，即係係咪？我哋越追求得多呢啲咁樣嘅，即係精神鴉片式嘅，會唔會就更加走入去另一個嘅？我話我唔襟睇過係，即係頭先我揀嗰套戲咧，我可能隔幾年我攞翻出嚟睇。又唔同心境咁樣。同唔同心境，可能唔同心境，但係就算同心境都好咧，都想睇多次嘅，即係想經歷嗰個經驗嘅。你講緊嘅係頭先係啦，即係嗰類嗰啲電影啊。即係我西片有呢啲嘢嘅。呢個我理解。杜琪峯都有呢啲啊。我覺得杜琪峯都有。港產片好多都冇嘅，好多都係我睇完一次好睇，但係你叫我睇多次係冇乜需要嘅。呢一個我有少少，因為你啱啱講得好，你話覺得冇需要嘛？咦，我係覺得有需要喎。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我睇《鹿鼎記》嘅上下集加埋啦。應該超過30次，但我仍然最近喺我都係《鹿鼎記》，我睇好 Q 多次。但係我最近仍然喺飛機嗰度睇咗一次喎。知唔知點解？我覺得對於我嚟講係有需要喎。呢個字用得好好。個原因係咧，我第一次睇係就咁睇劇情，即係純粹 enjoy as 一個觀眾，因為唔知啱唔啱嘛。跟住之後睇就因為佢搞笑啦。《鹿鼎記》都唔知啱啱我意思係話唔知佢劇本第一次睇，咁所以咪就係睇劇本咯。我冇睇過小説，但我知好短嘅。但係我唔會嘥時間睇小説嘅，因為金庸嗰啲嘢唔係我啲嘢。但係金庸死咗翻晒嚟啦。喂，金庸你唔可以咁啊！我有去你嗰個文化博物館嗰個展覽。哇！你今日唔好嚟揾我。係啊，啲書又唔睇，你去個展覽做咩啊？行過啊嘛，我上去睇梅艷芳㗎。跟住咧，個重點係咧，我會有一次，即係我翻睇從一套電影翻睇好多次，第一次就抄佢嘅好笑位啦。有陣時係睇嗰個啲對白點樣諗出嚟啦，有陣時係睇嗰演員嘅戲。咁演員嘅戲有好多個演員㗎嘛，所以要睇幾次啦。可能有陣時專睇多隆嘅，多隆都有啦，好笑。跟住得神所。係啊，多隆你咁樣背叛我。咁你想翻睇嘅時候個期望係乜嘢咧？每一次都會用唔同角度睇咧，就會有唔同嘅收穫嘅。即係可能我今次係專睇，哇呢句對白都度到，跟住我完咗之後就係諗翻啲對白點度，跟住可能睇演員嘅戲度，讚歎佢可以咁樣演。所以每一次都有唔同嘅 learning 咯。所以我覺得我中意港產片某程度上，因為當然第一文化相近啦，而我好中意香港文化啊嘛，咁我自然就其中某幾次都我諗係因為我係睇緊借電影睇緊當時嘅香港啊。即係呢一個係屬於我自己 personal 啲嘅情義嘅，因為好多畫面同埋好多人嘅咬字啊、表情或者佢哋講嘅嘢，都係我未經歷過嘅喎。跟住我就要透過佢哋嘅鏡頭去睇以前嘅香港咯。Even 而家咧，我都雖然而家開戲好難啊，但係而家無論
口碑好唔好嘅戲，我都會盡量入去睇，係因為留得就留咯。咁我之後可以睇翻而家嘅香港咯。即係我呢一樣嘢已經係有啲撇除咗個電影嗰樣嘢啦，純粹係我覺得其實電影有樣嘢好偉大，佢係一個生動嘅歷史書嚟嘅。即係當時我哋有幾唔開心，我哋有幾開心，我哋有幾有錢，我哋有幾窮，都可以喺電影度睇到咯。例如我哋會睇到以前嗰個年代嘅電影，西片都好啦。以前嗰個年代啲人原來女仔係中意着呢啲裙啊嗰啲，即係呢啲嘢我哋可以喺書睇到，但係喺電影睇係好立體咯。所以我中意電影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咯。咁就係咁咯，即係可能我中意香港電影，我諗可能都佔7至8成係因為咁。翻返去韋小寶先，係咪金庸講過韋小寶就係香港人啊？定係？係啊！我唔記得，好似有一個人講過話，韋小寶就係香港人。係咪意思香港男人中意有7個老婆咧？唔係呢樣嘢，即係嗰啲好變通啊，冇乜腰骨。係啊，係一種好 Q 喎韋小寶，但係即係譬如邊個啊？嗰個叫咩名啊？你想講個人出嚟話佢似韋小寶？唔係佢話小寶神功。嚇死我！講嗰個劉天賜。劉松仁唔係劉天賜係另外一個人，唔係講咩小寶神功我冇聽過。即係佢就攞話香港人就似韋小寶啊！我唔記得寫本書仔定有個節目啊，小寶神功就係話即係點樣香港人係即係走精面啊、射博啊，係啦嚇，即係韋小寶所有嘅，即係點解香港人睇得咁投入，就係揾到一啲自身嘅特質同埋好得意啊！會覺得可能係喎，而且甚至乎我而家作為香港人，如果有人話我似韋小寶，我好開心喎！即係我嘅變通同埋我嘅古靈精怪係我嘅優點。咁你又點咧？頭先我講個問題就係你有咩戲你係會翻睇嘅，同埋個翻睇嘅原因。鹿鼎記我翻睇過好多次。係啊，因為嗰陣時太多靚女啦，套戲。唔關靚女事喎，因為一方面係點解阿黃晶會拍《鹿鼎記》，因為佢睇完《東方不敗》，即係徐克監製阿徐小東嗰度，佢話點解呢個世界有套咁勁嘅戲嘅？我都要拍一套咁勁嘅戲。所以韋小寶係黃晶其中嗰啲好認真拍嗰啲戲嚟㗎，係啊，嗰啲商業計算嗰啲節奏係好準確嘅，係。我傾向睇阿周星馳嘅戲會重複睇嘅。後來先睇翻先知嘅，好多都係劉鎮偉有參與嘅。哦，唔係，當然周星馳我重複睇得最多嘅唔係《鹿鼎記》啦，即係例如係國產007啊，甚至《西遊記》我都翻睇得多嘅，係。如果我自己覺得咧，翻睇嘅電影除咗講杜琪峰之外啦，同埋唔計王家衛呢啲，因為呢啲係比較最中意細節㗎嘛，係咪一啲比較唔會咀嚼細節嘅戲就周星馳都另計啦，因為香港人焗住都會成日睇㗎啦。咁仲有啲乜嘢戲會係香港人普遍大家都會翻睇覺得有意思咧？或者你聽過好多人講翻睇？黑社會咯，唔計杜琪峰啦。唔計杜琪峰啊！我甜蜜蜜都成日翻睇嘅有一段時間，因為其實嗰陣時就正係睇唔透甜蜜蜜係一套出軌電影，即係當係一套即係愛情電影睇咧。覺得呢個世界係你愛一個人，就算相隔一個大西洋或者相隔10數年，最後都會遇上嘅重遇嘅。我又覺得我又唔係咁樣睇喎，我覺得佢細個唔識睇嘅時候係咁樣睇，即係我覺得佢咪就係陳可辛計算出嚟嘅商業電影咯。所以我咪俾佢計算咗咯，對愛情觀咪有啲扭曲咯。你睇完呢套戲扭曲咗你愛情觀？會執着㗎個人，即係覺得可以，其實係冇乜謂㗎嗰種愛情觀，我覺得有少少，係啊，即係有一種過分浪漫化。係啊，佢其實主要係想，我覺得即係講個時代，因為新移民啊各方面嗰啲嘢，你咁樣會出事㗎。係啦，即係其實係講緊呢個時代嘅嘢，然後擺啲愛情元素落去，跟住加啲商業計算，咪又靚仔靚女。我都俾佢影響咗愛情觀啦，我俾佢，我係炮哥咯，我中意。即係又要你哋分開，但係最終有可能喺翻埋一齊。但係佢點都整死炮哥啊嘛，為咗佢同黎明喺翻埋一齊，即係點都揾紮黑鬼射死佢噶嘛。係啊，咪就係呢啲計算咯，咪話即係都係要佢翻去有翻機會，等佢有機會喺翻埋一齊咯。都係。我喺度諗咧。港產片咧，其實翻唔翻睇都好個人口味啦。但係有一類嘅港產片，香港人
應該真係冇人會翻睇，暫時未有一個經典作品真係鬼片。我完全講唔出，因為咧台灣有一套咒咧，我覺得係可以打出荷里活嘅實話實說，非常犀利呢套戲。但係香港人以前會睇見鬼嗰啲咯，翻睇啊！我會翻睇見鬼㗎，嗰啲係啊，仲有咩夜半1點鐘啊！我唯一翻睇過《陰陽路》，因為溝到太好。陰陽路有好多集㗎啦。係啊，13集定12集單晒喺 Fox，冇單錯片。黐線啊！陰陽路係溝到，但係溝到我覺得好好睇。講起今晚翻去睇先，即係溝到，因為香港其中一個特色係溝片啊。有一集我哋真係要講下溝片，不如我哋有一集睇溝片啊。我哋有時同佢哋私底下類似生化壽司嗰啲。係啊，我哋可以拗。我就覺得溝片係一個 good term 嚟㗎，我好中意啲好溝嘅嘢。唔係啊，溝片個定義已經可以拗一晚。好似我老師張錦程老師有份演嘅生化壽司咁。哦。溝到仆街，但我勁中意咯！你哋知唔知？我打你唔好走啊！呢句代表咩啊？我屌你冇走開啊！打你冇走開啊！咁樣，我打你冇走開。係我唔記得。喂。我細個有我接唔到啊，對唔住。走開。係啊。叫你唔好走開。係啊！跟住我係佢就係打你冇走開，佢話打你冇走開咁樣，好溝啊！因為佢係香港典型嗰啲死場商場度拍，我好中意睇。哇！我哋唔得，我哋下次睇溝片。睇生化壽司咯，嗌埋。加埋感情一齊睇咯！我想睇佢真人演繹一次咯。佢唔會啦，係嘛？而家我點都會求佢。即係影後。我以為拍咗3命之後就唔使做壽司啊。影後拉令佢尷尬下咯。好啊，好想睇啊！咁點我哋而家有咩題材係咪差唔多講咗埋？個幾鐘㗎啦，講咗。俾個腳板嘅 like 俾大家先睇咗咁耐。咁其他院友一齊睇嘅有咩？跟住啲人都發現隔離有院友嘅。都話我哋電影會有幾個人㗎喎，好多人㗎喎。係啊，好多個人嘅。如果鏡頭個調度嘅關係，我哋只能夠係啊，涵蓋到3個，有2個仲要坐到離行離辣。啱啱啊，高佬都喺鏡入面㗎，自己無端端坐出嚟。唔係，但係望望下，可能你咪容貌焦慮啊？哦。下次邊個揀戲啊？係咯，輪流啦。你而家高佬喺鏡頭面前講你想睇嘅戲先。係咯，不如我哋每次 live 都係揀一套戲，不如揀埋咯。係揀埋你而家。揀咩戲都得㗎。係啊，或者觀眾有咩推介？月黑高飛。哇！呢一套係我個同事嘅電影啟蒙，即係電影啟蒙。我同事。我以為係你嘅童年嘅電影啟蒙。係啊，同事。係你嘅同事。佢介紹我睇，我第一次睇唔晒太長，因為嗰日好眼瞓。第二次睇得上。好啊，月黑高飛啊！好睇啊！ 3個鐘㗎嘛。差唔多3個鐘喎，咁要早啲開波㗎咯喎。要早啲啊！邊個遲到嘅話，罰佢門口。呢個我係唔係好明嘅？點解啊？我唔明點解上映嘅時候唔係咁口碑好得咁緊要。喂，3個鐘會。但係後來嗰個口碑好得好緊要，我覺得係過譽嘅。哦，咁我哋睇下，到時我哋傾下係咪過譽咯？係咩嗰陣時直情話咩男人一世一定要睇嘅。係啊，唔知我係唔係好肯定。10部電影入面前3位咯。我係唔係好肯定點解會係捧到咁高嘅咯？即係咩原因背景底下令到嗰一刻突然間捧到咁高？譬如我哋知道周星馳嗰套《西遊記》，咁就因為北京啲學生啊，佢哋中意咁，即係事後捧翻出嚟。但係嗰套我係唔係好理解啲網友上 IMDB 打分啊嘛，打到佢咩影史超越 Godfather 啊嘛，有段時間。係乜嘢原因啊？無端端係即係嗰段日子發生咗乜嘢？啲人突然間攞翻出嚟睇，即係好多人想逃稅。唔知啊，因為周星馳嗰個 case 係，佢哋終於有得睇啦。有因由㗎嘛。係啊，即係係有啲客觀嘅原因令到突然間啲人睇咗，跟住就覺得佢勁㗎嘛。但係 Godfather 其實威喺邊咧？我知我咁講我 fans，但係我唔知啊，可能我中意。唔 fans 㗎，即係好似我睇完都話 Citizen Kane 點解咁勁，但係你都去睇嘅，咁但係你都未必係好同意 Citizen Kane 係咪真係咁重要咧？我都中意男人浪漫，但係覺得 Godfather 實在。你睇邊集先？你講緊？我睇咗第1集就我已經冇血量支撐落去。然之後最搞笑係芭比串鳩啲男人咧，即係 Ken 統治咗芭比世界之後，佢哋個個喺度睇 Godfather，我覺得呢一個觸就好好笑咯。有毒父權電影。係，我就笑得出嚟呢個觸。係啊。咩 Fight Club 啊 Godfather 啊 Red Flag 電影咪。咁嗱，咁係咪我下一次睇定係呢套係高佬揀㗎啦？月黑高飛英文叫咩啊
Shawshank Redemption 啊。錯啊，係 Moonfly High Fly 啊，Moon Night High Fly。好嘢啊！好嘢啊！你睇咁多周星馳嘅戲，你搞笑嘅功力就係咁樣樣。哎呦，點解成班我哋好似做乜慘？識咗佢，打交啊！好啦，拜拜。拜拜啊，下次睇月黑高飛係嘛？好，拜拜。你識個 IG